有滑雪板，我哋要裝個鞋同個架落個板度。點樣裝咧？而家我要教。首先要有螺絲批，好似條咁。而家揾翻個00啊！咁個架咧有分唔同 size 嘅係嘛？你邊個架先？5定？你而家整緊個架？呢個？係啊。教翻個00俾佢先。咦？要教00啊？呢個0啊？呢個0啊？呢個0啊？銀行存款等於0。喺呢個角度。哇！銀行存款教翻00添啊，真係咁恐怖。好啦，咁佢中意00啦，咁我唔理啦。喂，大家係00前定00後？ 00後。正常應該係即係前腳會教少啲角度。喂00後仲要係，如果00嘅話，而家得26啫喎。係冇錯。最大咯。26唔老咩？合法嘅，合法嘅。喂，跟住就上翻佢自己本身嘅螺絲啦，有2粒。呢個咩牌子啊？呢個 Union。Union 啊，有牌子。買 B 字頭咁買個。哦，Burton。是但啦，就係呢隻。係有牌子嘅，總之係。特別麻煩嘅。就有牌子咧。咦？咁係咪話要校角度啊？你唔係幫佢校角度咩？0啊，0咯咪咯。唔係啊，好似你嗰個斜斜地，我哋頭先已經整嗰個新啲啊嘛。唔係唔關事嘅，呢個係個人偏好。係咯。你校角度，你唔使拎螺絲㗎。要啊。都要領㗎。要啊，就係要知道個角度先擰啊嘛佢。我以為你嗰個新啲唔使。我教新。有新嘅。因為咁樣好似話。但係佢唔使啊。佢新手我未玩過啊嘛。是但啦。你未玩過就買塊板啊？有咩問題？咁勇敢嘅？有咩問題？有錢唔同嘅。係自己玩。未識玩都可以買啊！嗬。係咯。啊。使錢啫嘛。自己擺埋落去啦。跟住有2粒角度啊！如果你唔夠角，你點樣教啊？唔係擺落去先㗎。個牙係擺落去先㗎。你呢個攞咗後面先，呢個唔好阻住自己。咁樣咯。擺翻2個窿度先。如果唔係我係。好似教角度 make sense 啲喎，佢頭先咁講法。係㗎，但係我未 feel 過啊嘛。有冇？唔係嘅話，你就成日有因為你個角度咪就係負幾咯，而家你因為有剝有上嘅話，你啲螺絲都會滑牙啦，係咪先？校定咗就更加。哦。你揾翻個0對住我睇唔到啊！你自己睇啊。我都唔係。呢個係咪0啊？等陣先。呢個係咪0啊？你咪望一望先。後腳就一定係0嘅。哦，我見到啦，我見到啦，前個黑度啊嘛，係嘛？係啊。係啊，一滑滑嗰度啊。前腳可能可以歪少少，幫你整翻歪少少。好似係咁樣。前腳係咪？前腳好似耐咗少少，有冇又內8咁玩㗎？日本人啊嘛。嚇，咁保守。內8咁我個膝頭哥咪減嗰啲咁樣。係啊，嗰啲cam 把咧，車嗰啲咧副 cam 把。我哋休息一陣先。副 cam 把4個螺絲啊穩陣。你玩下走出去漂移啊！你講自己板內漂移。玩下，跟住行路啦。好似扭唔扭得實？我扭得實嘅。自己玩啦。玩完啦。玩完咁裝啦。玩完。就係咁裝啦。好似都唔係好複雜喎，即係如果裝多幾次嘅話。係㗎。你有買多幾塊板啊？即係裝幾次？有啲人有幾塊板㗎嘛？你攞個50嘅。咁你就要幾塊板，咁咪買幾對鞋咯，幾個架咯。係㗎，因為每塊板都有唔同特性㗎嘛。有啲係 flexible 啲，有啲硬啲㗎嘛。錢多唯一一樣真係。今日改啊，真係啊。正。睇唔到啊，眼不見為淨。眼不見為淨。唉，正常啦。好似嗰啲收皮。你試下擺隻腳落去。你可以好好放低。唔係擺隻鞋落去。你試下着住對鞋擺咗落去。哎呀，睇扣唔扣到？都扣唔到啊！我教過㗎。你唔係，但係你係要係咩？着住對鞋，你擺落去，跟住隻手自己吸喎。吸唔吸到啊嘛？吸到。唔係啊，你隻腳着咗落隻鞋度，你明唔明？玩嘅時候你模擬下，你唔好去到雪地。我俾張凳你，俾張凳俾你。唔係你高咗啊？俾張凳佢。張凳我。着啫係嘛？係啊。
細啲嗰啲啊。呢個仲有魔術貼，海煩。魔術貼咪好咯，跟住呢個仲一拉就係咯，就話唔使咁煩咯。記得呢個係左腳，呢個係右腳。翻左唔會調轉嘅，唔會調轉。你咁你個後面點樣調我轉啊？上次去邊度啊？唔好咁搞笑高啊！班騰啊，嗰條友啊，就係幫我砌嗰條友調轉咗。心諗呢條友都弱智。調轉咗隻腳啊！佢仲要俾個140嘅板我咯。140，嗰啲俾細路玩應該係弱喎。智㗎我諗。佢冇板啊，可能。佢唔係冇板，佢大把板。我覺得佢係嗰啲 intern 嚟嘅。 140但係係 intern 你都會識滑雪先俾你啦，話。我覺得唔係咯，我覺得係。小朋友都未必會140喎，依家啲小朋友好鬼大嚿喎。算啦，黐線。總之佢就係所有可以錯嘅嘢都錯晒啦。係啊，我唔記得鎖翻佢。你試下啫。梗係裝隻腳上去啦。同埋你唔使扭咁實啊，因為你都要着褲噶嘛，因為會。你而家試下得唔得啫嘛？喂，踢死人可以。所以咪就話俾張凳你咯，唉。你點樣着住鞋去上板啊，師兄？你帶埋張凳去雪地啊？我明點解啲人要師兄買咩啊？嗰啲叫咩？嗰啲叫咩啊？ A few hours later. 我唔記得咗嗰個叫咩 ？Step on 啊，係。step on 咪 step on。我而家執嘢啦呢度。嗱你咧，哇，好實喎！跟住而家咧就兩隻腳。你唔係同我講你話試一隻腳啊？你點都要試。但係嗰個我未扭喎，我未教呢個。教咩啊？推翻上去。完成啦。等陣。我執嘢啦。未學波，佢仲要件衫。露肉啊！露肉唔凍㗎佢。佢今日係負20度廿喎，度，係咪啊？Feel like 負廿幾啊？係啊，啲水唔夠實啊！呢兩條友。笑死！吓？係啊。OK。唔夠雪，唔夠。唔係啊！你攞塊板整平啲雪壓實佢，咁你玩到咯。你壓實啲先。你壓雪啲啦，啲雪唔夠實啊！唔得啊，啲雪唔夠實啊！